逢星期六晚7点至8点，妈宝游世界。好，大家好啊！欢迎收睇同埋收听逢星期六晚上7点至8点嘅《孖宝游世界》。今日已经去到11月18号，亦都系播出嘅第18集。嗱，咁我哋之前都讲过咧，上几集如果有留意我哋节目咧，都知道我早几个礼拜就去咗台东拍咗一啲嘅旅游节目啦。不过而家系努力赶制中嘅，就喺度剪辑紧。咁但系咧，我就冇偷懒嘅，亦都啱啱喺剧咧就拍咗一条好独家全港首播一个预告嘅 trailer 嘅旅游片段，等大家知道。我去咗台东拍咗做啲乜嘢，同埋见下啲美人美景系点。咁啊，等我哋 operator 哥哥 pair pair 全港首播我嘅孖宝游世界第一次出征，我哋去到台东拍咗啲嘅台东慈善片段俾大家睇下，大家唔好眨眼啦。大家咪好羡慕咧，靓人靓景又好嘅 music 啦，同埋风景非常之靓嘅，咁啊大家就密切期待啦。咁我哋正在努力赶制剪辑中啊。咁啱啱睇咗呢个就全港独家首播条 trailer 预告片，咁啊大家就留意住我哋城寨节目啦。咁啊好快呢个节目就会推出嚟俾大家噶啦。好，咁啊都有买下膏药嘅。咁啊除咗我去完台东之后咧，我下个礼拜咧又飞啦。咁咧大家如果有知道咧，我就一个非常中意踩单车嘅一个嘅女仔啦。咁我下个礼拜就同男朋友参加咗一个台湾单车嘅环岛旅行团，就会由台中出发，咁就会踩咗台湾一个圈嘅。咁我沿途会经过嘉义、高雄、屏东、资本、瑞穗、罗东、新店、新竹，尾站会翻去台中嘅，咁啊总共踩9日，咁啊大约踩912公里啦，咁啊每日平均大约踩100公里到，咁你话辛唔辛苦咧？咁对我嚟讲都挑战嘅，咁但系呢个都系我每年都要 set 一个目标俾自己嘅，咁啊今年咧就系环台啦，前年我就去咗环法啦，咁啊每年我啲人生都应该俾自己一啲嘅挑战，俾目标咧，咁先会继续向前行嘅，咁所以下星期节目咧就唔系休息嘅。咁我就嘗試嘅沿途咧，就用手機啦，拍攝下環台裏邊嘅點點滴滴。咁啊，都希望如果有時間咧，能夠去到每個地方咧，做下 Facebook Live 啦，交流下我去台灣踩車啲嘅心得啦，同埋希望將我哋嘅旅遊節目就唔一定淨係坐咗 studio 嘅，可以將大家帶到去唔同地方，因為見識世界一定要用手同腳先至可以完成嘅。好，咁我哋做咗少少嘅 promo 預告啦，咁啊介紹我隔離一位嘅美女啦，特別嘉賓阿 Lulu 啦，阿 Lulu Chow 啦，阿 Lulu 咧就係一位嘅政治記者，都係行家啦，大家睇下招呼先。好，咁啊 Lulu 點解會認識佢咧 ？Lulu 雖然年輕我咁多，我哋2016年咧就係參加咗香港記者協會一個主辦一個台灣總統選舉嘅交流團時認識嘅啦。當時大家就會如果都記得就係蔡英文總統咧就當選咗呢個台灣總統啦。咁我哋就喺一個活動裏邊大家認識咗啦，都知道原來香港我哋都非常之关心台湾嘅政治，我哋都过去里面就有啲嘅交流，认识咗 Lulu。咁我知道 Lulu 咧冇几耐之前就去咗一个好特别嘅地方，你稍后就会讲下。嗱，八下啦，好多时候，喂，究竟记者平时生活咁紧张啦，我哋时间又长啦，尤其如果你做报纸嘅话，可能收工都比较夜。究竟除咗翻工之外，记者嘅公余生活时间系点过咧 ？Lulu， 好多都问，究竟阿女主播系做啲咩？究竟记者佢平时系咪唔翻工就系瞓觉嘅咧？你讲下啦，平板。但其实做记者都是
即系放咗工都系一个港女嚟嘅，系因为平时做记者已经好攰啊，即系你成日都要望住啲新闻啊，咁所以放工时间都系即系尽量 hea 下、休息下咁样，咁都会中意行山啊咁样嘅，但系就指定秋天或者冬天先至会中意行咯。即平时夏天就辛苦啲嘅，秋天凉少少就可以去远足行下山咁样嘅，冇咁辛苦咯。咁其实我觉得我哋记者都一样正常。平时即系放工，其实即系摊喺屋企休息下，因为平时我哋即系工作要搣死线啦，好多 deadline 要做啦，同埋我谂如果你做政治版，更加知道香港而家嘅政治气候咁紧张咯，即系成日都要望住新闻，我嘅手机 apps 都不停响嘅，即系呢排又睇下，系啦，究竟一地两点几时要点啊？李飞又点啊？即系每时每刻都个细胞都神经都好紧张，咁所以即系一放工，你真系可以暂时摆低个手机啦，即系可以轻松下啦。放工都要望住，系咯，其实我发觉我唔可以。即系记者有时即系唔系话收工，平时翻 office 嘅，放工翻屋企就系自己时间。我成日觉得做记者，如果真系热爱嘅工作咧，其实发觉就算离开咗公司咧，即系我哋嘅手机好多 push 啦，好多 update 或者有时都会收到风啊，喂，有啲咩嘢发生啊，即系都要 plan。咁所以其实 follow 啊，系咯，所以发觉原来记者真系，所以啲人话唔好同女记者拍拖啫，因为两个拍拖时候都好密密要睇下手机啊，有冇老板会俾 assignment 我？听日有边单上立法会啊？跟住要去边度？所以其實即係大家諗過先嚇，斷我位咯。咁啊，因為我自己都係好多人都問，喂，咁其實即係同記者拍拖係咪好辛苦？係啊，所以都要頂得順我哋噶。即係同啲女記者拍拖都係翻咁上下，我成日覺得嚇。好啦，咁啊知道阿 Lulu 平時工餘時同我哋普通人一樣啦。咦，但係我知道喎，你自己都有時間唔中都中意睇下戲喎，係咪啊？嗯嗯，邊類電影中意睇啊 ，Lulu？ 其實我係都幾濫嘅，我中意睇一啲關於人性。光輝或者人性黑暗啊，關於人性的電影我會比較喜歡，即反而是譬如英雄主義，即那些什麼什麼正義聯盟那些我就麻麻地的，又或者是一些超現實那些我都麻麻地，我喜歡看一些關於人性的電影，即譬如歐洲有很多電影都是關於譬如日本啊，是啦，都有很多，我就沒有特定中意邊一個導演啊？咁樣睇劇情咯，睇劇情嘛。但你對於一啲譬如大英雄主義、大帝國主義就幾反感下喎。係唔知點解？例如咧，邊啲比較反感少少 ？Lulu， 就係一啲譬如咩戰隊啊、超人啊、Spiderman 啊嗰啲，即一個人可以救起全個世界，而依啲咁啱都一定係美國人，而佢哋嗰個要救嘅地方好多時候又係喺美國，好似佢哋永遠都係喺嗰個世界嘅中心咁樣，即係嗰個少少反美帝主義嘅意識，唔知點解細細個有少少直根咗，直根咗喺心裏邊，但係冇人教。但正正而家香港實在太多啲嗰啲咩咩聯盟啊，嗰類咩神奇女俠啊，即係用自己嘅力量咯，可以拯救世人啊！依個都係 Marvel 裏邊一啲嘅 comic book 裏邊好多時帶出嗰種嘅，你可能你相對嚟講就比較係啦，咩係唔係你喜歡依類嘅 comic book 或者嗰類嘅電影？好嗱，咁如果大家記得幾個禮拜之前咧，我哋曾經請過鐘樂偉啦、Steve 啦，分享佢喺北韓嘅所見所聞啊。嗱，今集就講下依個地方咧，就曾經被前美國總統啊 George Bush 啊喺2002年嘅國情之文中形容過，有三個國家係贊助恐怖主義政權嘅邪惡軸心國，咁包括之前我哋介紹過嘅北韓啦、朝鮮啦，另外伊拉克。薩達姆政權啦，今集嘅主題咧，如果有留意我哋 fans page 裏邊咧，就有一張相就係揭開神秘面紗伊朗啦。啊，咁大家我擺咗上去咧，都好多啲朋友都問我：哇，點解你要講伊朗啊？咁樣啊，就係話點解咪一定要聽啦啦。好啦，嗱 ，Lulu 幾時去伊朗嘅？講一講先。我係上個月，即係十月中嗰陣時去咗。如果 cut 頭 cut 尾就係12個 full day 喺伊朗。OK， 12個 full day 伊朗，其實好短嘅。如果相對你整個國家的話，但是我的假期不多。但是真的這件事就十個都問了，為什麼要選擇這個神秘的伊斯蘭國家呢？通常你說港女嘛，梗係放假，日本 shopping， 韓國食韓燒，去台灣浸温泉，或者去北美啊，或者去北極光。你偏偏揀咗一個，我哋成日都會覺得依個地方點解要去啊？貼錢買難受咩？點解咧？依個係記者質問 ，why？ 點解咧？其實係好點樣啊？好迂迴嘅，即係可能緣分，即係咧一開始可能大概一年前到啦，咁就睇關於一啲 ISIS 嘅書，因為即係以前就塔利班啦，之後唔知點解又變咗 ISIS。其實我係喺對
中東或者伊斯蘭完全毫無認識的情況下，我是想去了解究竟 ISIS 在哪裡、啊、究竟為什麼他們要經常都說針對美國又在那裡炸歐洲啊、Trump 又好像很即係仲話要 ban 咗某幾個中東國家嘅人去美國啊咁樣，咁我就會想了解究竟 ISIS 係啲咩嘅一回事。咁啊睇咗幾本唔同嘅書介紹下，其實 ISIS 係所謂何事啊咁樣。咁裡面咧就有一啲章節，咁就係提到有伊朗嘅，咁就佢哋又會講翻話，即係伊朗所謂嘅邪惡族心，其實係美國一個安一個罪名俾佢哋咁樣，只不過可能係因為美國嗰、伊朗嗰個政權唔聽話，即係唔係靠攏美國等等咁樣，係啦，咁啊呢啲咁樣嘅故事，咁裡面有提到就有一個日本嘅記者，咁啊寫到話伊朗其實即係佢親耳目聞其實是一個很友善熱情的國家、但是他們因為在政治的形勢所迫，就令到他們是長期被附近的國家是孤立了的、接著我就、想了解多一點，伊斯蘭的什葉派和遜尼派又是什麼的一回事，為什麼長期都會有一些宗教戰爭呢、一直再去看的時候，我就發覺、伊朗是一個挺特別的地方，好像被全地球人都誤會了、就令到我想覺得應該不去看看呢。明白，是的，即既然誤會了，既然這麼多 stereotype 這麼多的誤解、就直情不如這樣就選飛過去伊朗，就自己用自己第一身去體驗一下、明白 OK。 那怎樣飛過去呢？當然就搭飛機啦，搭什麼航空公司呢？或者那個旅遊簽證是怎樣去預備、因為又是伊朗它是那個、旅遊簽證是很嚴的，基本上全球除了土耳其、玻利維亞某幾個國家是可以免簽證，基本上全球所有人都要簽證才可以去到伊朗的、如果在香港呢就、你就要給600元港幣，那就是去伊朗駐港領事館那裡申請。去哪裡呢？其實真的不知道。金鐘金鐘那邊的。是金鐘的、就如果你 是身家清白的話的，基本上都會批你幾日的。沒有網上的，一定要去那個伊朗的駐香港的領事館、管去做呢个嘅签证嘅，系啦系啦，要几耐日子啊 ？Working days 啊？Working days 好似三日。哦，咁都好快。系啦，600元港币，三日到时间到就攞到嗰个嘅旅游签证嘅。系啦，有个 remarks 嘅，就因为我睇 Lonely Planet 咧，佢有讲到话，即系因为伊朗，即系首先佢哋个 propaganda 都系控制得比较严，佢哋一般就唔系好欢迎记者嘅。系啦，咁似北韩嘅。咁嗰阵时我就惊啦，如果我系好诚实咁样写 journalist 咧，咁可能会有啲系啦。咁总之我就 housewife 啦，即系总之就大家谂下啦，大家系啦，明白。小貼士，即係有啲行業嘅職業咧，比較 sensitive 啲啊。我記得北韓啦，曾經阿鐘樂偉講過，記者啦，另外導演呢兩個嘅 profession 咯。如果你真係好如實地填受咧，你諗下啦嚇。係啦係啦。我冇同你講咩，總之呢兩個比較 sensitive 嘅行業咧，就可能進入一啲比較依類嘅國家個 propaganda 比較嚴謹啲時候咧，就要自己小心啲啦。OK， 明白。咁你處理咗簽證啦。點樣飛到去伊朗嘅地方咧？需唔需要轉機搭咩航空公司啊？應該就係冇直航機嘅。一般嚟到講，你可以經Etihad， 佢好似係去即係中東嘅一啲國家轉機。咁、但係我嗰陣時 check 咧，就係經泰國有條新航線咧，就比較平。咁你喺泰國度 stay 一 stay， 跟住再轉過去都係3000多元港币， okay， 其實係貴過少少，即係貴過日本少少嘅啫，都唔算好貴。由香港飛泰國，泰國再打一間不知名航空公司，都係 Thai Airline， 都係 Thai Airline。咁就由泰嗰邊嘅泰國嘅機場，係啦係啦，就飛過去伊朗，幾耐嗰個航程到啊？好似6-7个钟，6-7个钟，系啦 ，OK。咁飞过去泰国都系系咪两个钟？系两个钟到嘛。但系我就要喺嗰度 stay 一晚，因为佢嗰度要第二日先至系啦，系啦。咁你今日第二日再飞过去，我觉得都 OK。好似 Air Asia 都有嘅 ，OK。系啦，但我就因为长途机唔好辛苦自己，系啦，系啦。同埋3000多，我觉得已经好抵，好平，好平，系啊，系啊。直飞去到伊朗首都，首都德克兰。OK， 系啦，哇！呢个就系你嗰个行程。之前有冇做嗰啲好多嘅功课啊？先你讲 Lonely Planet 啦，或者做少少旅游上边自己，因为今次你自由行啦，女仔咁梗系要 prepare 得好少少。有冇啲咩要预备留心，我哋要注意啊？去伊朗之前，去出发之前，如果你话希望可以真系了，即係可以係令到自己真係了解多啲伊朗文化，最好就係睇一啲關於伊斯蘭中，即係唔一定話係即係
了解多啲伊斯蘭教係啲咩嘅一回事，因為可能香港人就比較少留意呢個宗教，咁、可能會留意一下嗰個教派嘅分別啊。咁你到時去到想認識多啲，都可以知道有啲咩可以問啊嘛。係啦，同埋如果你話女仔咧，係有多少少嘢要注意嘅。咁、因為即係伊斯蘭佢唔係伊朗咧，佢哋係即係奉行，即係佢哋要守嗰、那個。嗰、那個伊斯蘭教嗰個可蘭經、古蘭經，咁、所以佢哋就係要規定、大家都要戴一個 hijab 嘅，就係、嗰個頭巾咁樣。但係咧就唔需要遮曬咁樣，唔需要遮曬。即可能可以露到個面嘅一半，唔需要遮曬成塊面到隻眼仔嘅，可以見到見樣都得，見樣得嘅。係啦，你淨係包住自己個頭同埋嗰條頸，唔好露出嚟。同埋手袖就盡量都係中袖或者長袖咯。短袖應該半袖都唔係咁好，即係起碼要遮到依個位置。係啦係啦，盡量就唔好短袖啦，至少即係中袖。頸就要全部都要盡量遮。盡量遮。嗰件頭紗或者嗰件身上嗰件東西，去到當地買定係香港要已經帶定嘅？你落機場依個點咧？我想知道。係啦，大家就唔好重蹈我嘅覆轍，因為嗰陣時咧，我就諗住盡量想低調啲，即係唔好咁引人注目啊！即係作為喺嗰度做遊客，咁我就專登去深水埗，因為嗰度好多即可能都會印尼籍嗰啲人，佢哋都唔同嘅咧。點知我買貴咗好多，300多元去買一套嗰啲衫啦，係啲袍咁樣嘅。但係去到伊朗嘅首都咧，相信如果大家去嘅時候咧，都會去到德克蘭嘅一個大市集，嗰度啲衫又平又多款，其實係靚嘅，而且係啦，求其得㗎啦，30元就有一件。所以你去到同埋其實你唔需要一定要買嗰啲 hijab 嘅頸巾。頸巾就可以噶啦，系咁，但系譬如话嗰件衫啦，你落机场的时候你未着住噶嘛？哦，其实衫系冇乜所谓嘅，最紧要系松身衫。O K， 松身就 O K 噶啦，即系你要遮到 pat pat， 遮到 pat pat 松身，跟住下身其实都冇乜所谓嘅，即系唔好着短裤系啦，牛仔裤就 O K 噶啦。咁跟住你就算嗰个 hijab 咧，你都系用颈巾笠住，都得嘅，唔好上 scarf 都得噶啦，系啦系啦 ，scarf 都 O K 嘅。所以听阿 Lulu 话斋就唔好咁快，即系唔需要喺香港买深水埗嗰啲地方，可能你知道好多唔同嘅宗教嘅妇女嘅时候，可能买佢哋衣着都可以喺深水埗买到，但系就贵。好多啦，系我唔知系咪俾人揾笨，佢唔多唔少，因为点都唔系自己人啊嘛，可能机会被卖贵少少，去到当地买都 OK 嘅。当地买系啊，而且平，可能系十分一嘅价钱，而且系靓嘅。我买咗嗰件衫系着咗好多日咯，喺嗰度。有冇咩颜色？譬如我哋叫做未结婚嘅女士啊，会唔会特别嘅颜色？佢哋要拣啲，譬如话 colorful 啲啊，定系话一定要黑色咧？有冇嗰个点去拣咧？如果你話我喺嗰度喺伊朗見到，其實真係有超過一半嘅以上咧，都係大家好 stereotype 見到黑色罩袍咁樣係純黑色，但係我又覺得唔需要嘅，因為我見到好多遊客都係好 colourful 啊，最緊要係鬆身同埋遮到啲肉。為大前提係啦，就 OK。所以個顏色就冇話特別話規定要係好暗色啊，或者好深色咁樣，都可以 colourful 嘅。係啦，都嗱當然唔會有公仔，又唔會有啲卡通人物㗎啦。都得喎，都得㗎。但係冇乜人敢著。即係呢個 Hello Kitty 啊、Snoopy 咁得唔得咧？嗰個頭紗。咁、我唔知道，因為我冇見到人哋咁。我又諗得突發奇想，我真係得啊，會唔會而家演變到可以咁？我都係枕住啫。咁我有公仔得唔得咧？我真係呢個唔知道。哦啊、我都是忽發奇想、我知道在譬如沙地阿拉伯他們是嚴禁偶像崇拜、即是一些偶像的肖像可能真的是 Hello Kitty 或者 Snoopy 或者 Mickey Mouse 那些都是一些偶像來的、不可以、就是、不可以有肖像的存在這樣的、以我所知、okay. 當然伊朗就比較開放的、相對即沙地阿拉伯的話可能西化一點同埋開放一點可能這些位置就還有一些鬆的位置好啲啲噶嘛，相對相對地好嗱。今日先 Lulu 都講咗啦，去之前有啲咩嘅小 tips 啦，要留意嘅。咁啊，不如大家都了解一下一個地方嘅時候，佢嘅地理位置或者佢嘅歷史背景啦。咁等你更加我哋去呢個地方去旅行時候，會認識多啲個嘅神秘面紗。我哋睇下相 1.0， 我哋見到其實咧，伊朗咧佢嘅全名就叫做伊朗伊斯蘭共和國。咁其實佢有一個波斯語嘅。
我是不懂讀的，好像啲好似啲蛇仔枝枝類類咁樣啦，亦都有拉丁舞轉寫一個我都係唔識讀嘅。咁、但係你會見到一個英文 Iran Iran 嘅物體出現嘅。咁、另外就簡稱就個伊朗啦。另外就見到個波斯語嗰個字，就是伊朗啦。你係咪見到呢字有冇頭痛啊？係啊，其實連佢哋數字都係類似呢啲咁樣蛇蛇嘅。係啦係啦，要記嘅係啊。即係呢個真係好，呢、這個好一睇落去就覺得呢啲係。古代文字，因為很象形啊。因為當我哋文化歷史再 date 翻幾即係幾千年之前嘅實人裏邊，就可能純粹用一啲嘅圖像去畫。所以你見到個波斯語啊，呢啲嘅拉丁文已經開始比較去近翻我哋識睇嘅物體。但係你見到個波斯語咧，就係啲蛇蛇點點啊，真係永遠唔知佢哋點樣砌出嚟。咁但係好可，我覺得係好得意嘅，好可愛嘅。呢個就係好源遠流長佢哋嘅波斯嘅文字，就係呢個係原名就叫做伊斯蘭共。和國啦，簡稱就伊朗啦。喺1501之前咧，伊朗就叫做波斯嚇。大家平時我哋讀歷史都講啊，波斯就係而家嘅伊朗啦。咁佢係位於個亞洲西南部，係中東國家啦。你會見到呢個就係啲平時我哋見到中東國家啲嘅建築物啦。佢北邊就靠住裏海，南邊咧就係靠近波斯灣同埋阿拉伯海。嗱，伊朗嘅東邊咧就係巴基斯坦同埋阿富汗，東北部就同土庫曼接壤。西北就同亚塞拜疆同埋亚美尼亚，以及喺国际上边属于亚塞拜疆一个叫做纳希切曼自治共和国为佢哋嘅邻居嚟嘅，咁所以其实周边咧其实都有好多好大嘅地方啦。佢西边就连接住系土耳其同埋伊拉克，佢嘅国土面积就系164,800,000+平方公里啦。国土主要位于伊朗嘅高原地带嘅，气候咧你先都讲过啦，好干燥嘅，龟裂嘅。咁我哋可能平时我哋喺我哋叫做亚洲，我哋叫做中南海嘅地方咧，但系你认为最润最润嘅。嘅嘢去就得嘅，可能带凡士林得唔得咧 ？Vaseline 要啊，你带埋 olive oil 去都冇死嘅。即系总之系最润，唔需要带啲好贵嘅护肤品。但系我谂最润嘅时候，我觉得系凡士林啊，我觉得咧系真系好 work。就算你去到加拿大啲好干燥龟裂嘅地方咧，冇睇少个凡士林，佢嘅保湿同埋系啊保护锁水系锁水包住你啊，因为呢个实在好干燥，我谂你绝对系体验得到，系咪啊？系啊，我生唇疮咯，干到十月都。非常之乾燥，應該係。好咁啊！伊朗嘅人口大約係有7,868萬人，哇！即係都話多唔多話少唔少，7,000多萬人喎。咁佢一個多民族嘅國家嚟嘅。咁啊，佢主體嗱，其實依張相咧都見到啦。你見到其實嗰個嘅伊朗裏邊有唔同嘅民族嘅人啊。其實依班都依啲係好現代嘅，佢哋著嘅牛仔褲啊、衫啊，係咪見到女仔咧都唔需要遮住塊面嘅？你見到係遮咗有個頭巾包住個頭，但係你見到下身都係著牛仔褲啊，可能就著住件 Levi's 啊，著住隻靚嘅皮鞋。咁所以其實依個就比較 modern 嘅而家伊朗嘅年輕人嘅打扮啦。佢嘅主體民族就係波斯人。他们大约占的总人口2011年大约将近70%人口都是波斯人，其余就有亚塞拜疆人，有库尔德人，阿拉伯人。官方的语言就是波斯语，听不听懂？波斯语会不会学多一两句？阿鲁鲁只是懂得 thank you 啊，怎么说波斯语 thank you？ Mamnoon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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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Mamnoon， 他读是正一点，或者他们用mercy 的啊，系咩？系啊，用 mercy 得噶。系啊，佢哋好似有少少即系潮啲咁样。哦 ，OK。官方语言就先阿 Lulu 讲嘅波斯语啦，虽然我哋听唔懂啦。咁啊，伊斯兰教什叶派嘅十二伊玛目众信众系超过全国嘅90%都系伊朗嘅国教嚟嘅，所以咧伊朗记住系一个宗教色彩非常之浓厚嘅地方啦。佢个宪法另外就承认有其余嘅教派，就有伊斯兰嘅逊尼教派啦，另外一个就犹太教啦。亦都有基督教嘅，咁啊首都我哋睇下2.0啦，就係見到頭先阿 Lulu 講啦，佢今次直飛嘅地方就係德克蘭啦，呢個就係呢個嘅伊朗嘅首都啦。個空氣環境好似麻麻地喎，你去到現場點啊？你覺得去到呢個國家嘅首都時候，其實我事前都知道德克蘭係全球唔知 top three 空氣污染最嚴重嘅地方嚟嘅，咁都係所言非虛。係啦，我哋上集就講印度，我哋講去New Delhi 嘅新德里都係。
污染程度都是數一數二，我想伊朗來講，他們可能個有石油氣啦，有石油啦，所以他們很多的亦都可能有工廠工業，加上可能汽車廢氣，你見到個城市基本上都是灰蒙蒙一片，是的，長期因為他們有山包圍住呢，而他們政府又沒有很限制，因為他們的油太便宜，他們要買一架車的成本其實很低，所以人人都揸車，但是又沒有限制究竟的車的流量，trap 住了那些污染物呢，就搞到成日都是很污染瘴氣咁樣，即係啲車行過係好臭好臭嘅，真係，即係好似有少少似喺北京嗰陣時，即係啲霧霾咁樣，好辛苦，好即係令人窒息嘅感覺，可能酸味嗰種感覺。係啊係啊，即係如果習慣了香港的空氣，你會覺得香港的空氣很好。是的，經常說香港的空氣污染差，那我想如果你去過新德里，你去過北京，或者去埋伊朗，你覺得香港唉，索索氣。好，那我們講了這個伊朗的地理位置，就是它人口，我們都可想了解一下這個國家的，永遠了解就是它的國旗。這個就是 2.1， 這張照片就是伊朗的國旗，大家看到，哦，國旗啦，其實它的背後故事都挺有趣的。它伊朗國旗就是1980年的7月29日開始正式採用的，它是一個三色旗，綠色代表是伊斯蘭，中間白色是和平，跟著紅色代表 courage 勇氣，由三條橫幅所組成的，中間就是紅色的國徽來的，伊朗的國徽，在三條色條之間呢輸有一個真主自大，總共有11次，咁 total 就有22次，咁22次呢個字咧，原來喺伊朗嘅曆法嚟講就係11月22號，咁呢日係咩日子呢？原來就係伊朗革命嘅日子，就1979年嘅2月11號，咁所以咧呢個日子係非常之重要啦。咁呢個三色起源喺邊度咧？就係當年嘅波斯王朝。一個叫做海加王朝，中間呢是一個圖案呢，原來是一個獅子和太陽，沿用到伊斯蘭革命為止的，伊面旗亦都是反對伊斯蘭共和國人士都採用的這支國旗。我想你去到伊朗應該這支旗都不停飄揚，是不是在不同的地方，在機場在 City 或者可能在廟宇都會見到這支這麼有色彩的國旗。OK，聽完你明白到，原來呢支國旗後面嘅故仔係咁有意思。好，了解完國旗，睇下個國徽啦。我哋2.2係啦，呢個啊，聽完之後就覺得，究竟呢個乜嘢咧？一個綠色嘅嘢，我都好少見。係啊，呢個就真係伊朗國徽，係由當時嘅最高精神領袖呢個霍梅尼喺1980年嘅5月9號經佢批准。有兩個詞語代表住嘅，就包括呢個嘅安拉，就可能叫阿拉啦，或者清真。言裏面一個很重要的，萬物非主，唯有真主所組成的，這個當然我們不懂看，當中裡面有兩句很重要的說話的，前者就簡化成一個疊音的疊住，即是相疊的 overlap 的符號，後面就以四面新月和劍的形狀呈現，整個圖案看起來就好像一朵鬱金香，原來是伊朗殉道者的象徵。Okay. Lonely Planet 有冇解釋呢個嘅？我冇睇得咁仔細。原來睇嚟又好似係喎，係一個鬱金香啊！咁佢竟然講，我相信係啦。嗱，個背後意思都係好深層意思，原來係伊朗殉道者嘅象徵。咁所以大家去到伊朗的時候，記住啊，香港嚟緊都有國旗法啦嚇。去到啲地方就冇咁多手啊，冇搣人啲旗仔啊，冇喺人哋國徽度打交叉嚇、可能後果自負，可能好嚴重，比香港更加嚴重。可能係。係啦，好，咁我哋講下伊朗佢哋嘅宗教或者他們的政治情況。我們 2.3、我們看到伊朗伊斯蘭共和國是實行政教合一的政治體制來的、這個很重要，大家記住、伊斯蘭在國家的政治中生活中擔任非常重要的角色，就是伊斯蘭教、記住大家去到就沒有在這裡谩骂或者不尊重人家的宗教、他是最高领袖，是国家的最高领导人，是由伊斯兰教的神职人员所组成专家选举产生他们的最高领袖，而霍梅尼就是第一任最高的领袖。现任的最高领袖的名字很长，叫做塞尔德亚里侯塞里哈姆内伊，好长，就咁哈梅内伊，系啦，哈梅内伊啦，咁啊，中国可能个译个名会长啲啦。咁啊，伊朗政府就实行呢个总统内阁制嘅，咁啊，总统就系继最高领导者之后嘅最高领导人啦，系国家元首，亦都系政府嘅首脑，而由全民普选产生。而家现任嘅总统咧就系呢个嘅鲁哈尼，咁啊，原来伊朗本身佢都有自己嘅选举嘅，有民主嘅选举嘅，原来佢哋自己都有国会嘅，咁所以大家了解多少少佢嘅政治情况啦。咁但系 update 少少就系啱啱11月14號上个礼拜咧，原来两伊边境就发生咗强烈嘅地震啦，原来有成7.3級。
又死亡人数有445人啦，有7300多人受伤。所以其实啱啱伊朗都发生过地震，可能都喺个地震层里边啦。但我哋啱啱上片都见到咧，其实伊朗里边真系正正头先 Lulu 我讲啦，好多佢哋嘅庙宇里边咧有好多呢啲嘅住，我唔知呢啲嘅马赛克嘅玻璃啊。当如果有阳光射落去的时候咧，你觉得系靓到系啊系啊，咁啱嘅啫。其实唔系好多个清真寺有咁样嘅，呢个就系最出名啲人打卡。的地方就是在 Shiraz 的，這個即通常人們會叫粉紅色清真寺，就是因為他們用這些這樣是不是叫馬賽克的，他們陽光射下來的時候就會有這樣的影像，是啊，很漂亮，他有感覺少少像我們小時候玩的那些叫做萬花筒，是萬花筒，當他陽光射下來你看到他們的圖案會轉變不同的色彩的，這個就是基本上他們的 icon 來的，他們的廟宇裏面打卡必到。我看有時啲女仔啦，著住依件即係包住個頭啦，就會喺個地方跪低喺度啦，就即係擺喺 worship 咁樣咧，就會用依個背景啦。咁其實伊朗有好多好靚嘅歷史背景嘅建築物啦。咁可能突然間啊，即係 Lulu 都帶咗好多你嘅相出嚟嘅。好，咁我哋頭先又講咗好多關於依個國家啲嘅背景資料啦。咁我都知道 Lulu 帶咗一啲相啦，同埋帶咗啲實物出嚟嘅。我睇睇第一張相先。哦，即係 Lulu 頭先特別就擺咗今次去伊朗就影咗好多相。好，我哋第一件事喺我最中意見嘅就係錢。咦，呢啲就係錢啦。OK， 你介紹一下先，呢啲就係伊朗用嘅流通貨幣。係啦，其實講緊呢度都唔係好多錢嘅啫。你幾多百萬呢度有？咁首先要講下嗰個兑換率先嘅。咁因為佢哋用通常用美金兑啦。咁再如果我哋兑翻港紙嘅話咧，大概係每5000蚊咧，先至係等於港紙1蚊。呢張就是伊朗而家現有的流通的一個嘅貨幣，咁啊見到可能個背脊就佢哋嘅最高的精神領袖，即係 Khomeini， 係啦，好啦，係啦，咁呢個就係價值係5000嘅 real， 佢哋嗰個法定貨幣個名字，即係我哋嘅 dollar 咁樣，佢哋就叫 real 嘅。咁但係有一個係令到我好 confusing 嘅咧，咁就係佢哋民間咧就唔係用 real 嘅，就係因為嗰個貶值得太犀利啊，即係嗰個通脹太誇張咧，咁所以佢哋咧係會 cut 一個零，佢哋會叫做 demand 嘅。咁就即係話，譬如當我5000 real 啦，其實佢哋可能就會話係。其實很少會講話5000 real， 因為其實不值錢嘅，依一蚊咁樣，咁就會 cut 一個零，就話譬如係500嘅 demand 咁樣咯。咁所以佢哋報數嘅時候咧，譬如報50000，但係其實你係要俾50000嘅。係啦，即係你要自己即刻轉換嗰個數學個兑換要快少少。好，我想問 Lulu 好快啦，我哋 take a break 時候，我想知道依度我手上揸住幾多嘅伊朗嘅貨幣？依度幾多百萬？幾多十萬咧？有依度係考考你，依度幾多錢？我就記得睇下先，每我喺當地嗰陣時就會計得快啲。依度有冇幾十萬啊？梗係冇啦，冇好少啊，因為每20000到先至食一餐飯，一餐 lunch。即係我哋而家依度食咗一餐飯啦，依度20000，係啦，依度一餐老麥嘅，唔知得唔得食，老麥都食唔到啦，冇老麥嘅，可能食佢哋當地啲當地人嘅佢小吃啦 ，kebab 啦，係啊係。哦，咁依度就已經有一紮嘅錢咧，即係已經係啊，頭都暈啦。我見到依度咧係有1、2、3，係有5个0嘅，係啦。依度大概港紙幾多啊？依度有10万，十蚊。睇下先看，5000是等于1520蚊咯。哦，這個就代表係咪港紙20蚊？大家網友可以諗下，依度就係佢哋 central bank 佢哋出嘅 bank note 咧，依度就係10万嘅。咁我唔知道阿 Lulu 話大概等於港紙嘅。唔使乜，我哋依家 take 個短 break 先，我哋翻嚟睇下，我計一計數先，究竟我手上揸呢啲錢，究竟夠我食唔食到一餐飯咧？好，我 take 個短 break 翻嚟之後，再同 Lulu 再傾下。Okay。